Hello，我依家咧身處喺 M+ 博物館啦，咁就今日好高興啦，可以講一講Cindy Sherman 啦，同埋 Yasumasa Morimura 嘅展覽。我點解揀呢個展覽咧？其實係因為喺我好細個讀書嘅年代咧，呢兩個 artist 咧其實就好紅嘅。咁我都仲記得我嘅教授啦，讀書嘅時候咧，佢哋喺上堂嘅時候咧都講過呢兩個藝術家嘅作品。其實我覺得依家年青人咧就好幸福啊，因為咧喺我嗰個年代咧去睇呢啲作品咧，真係要飛去外國先睇得到。咁但係咧，依家喺香港咧搭架車就可以睇到咧好 diverse 嘅一啲嘅藝術作品啦。今日咧其實我就好想講一講藝術評論啦。喺我睇過好多嘅藝術評論咧，其實都有一種嘅感覺咧，就係好多時都會好個人化啦，或者比較去宣示一啲個人嘅感情。今日我希望可以去講一講其實原來我哋寫作或者去做藝評嘅時候咧，可以有一個嘅 framework 啦，或者係一個更加有系統、客觀地咧係去做一啲藝術評論。我今日就希望可以講一講，其實我哋可以從4個大嘅方向去睇一睇唔同嘅藝術作品啦，或者展覽咁樣。第一個嘅角度咧，其實我哋可以從一啲 visual elements 去睇啦。visual elements 咧裏邊可以包括咗好多嘢。第一件我覺得好緊要嘅嘢咧，就係去講一講 describe what you see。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practice，因為我哋見到藝術作品嘅時候，好多時有啲年青人可能覺得，我唔係好明呢啲藝術作品講咩喎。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有佢嘅能力咧，去睇睇去 describe 下呢個作品咧，其實係啲咩嚟。包括裏邊可能佢嘅顏色啊，佢嘅 composition 啦、構圖啦，佢甚至乎有幾大啦，個 scale 係點樣啦，以至裏邊嘅線啊，究竟係粗定幼啦，或者係佢嘅 texture 嘅質感係點樣咧？呢啲嘅嘢我哋都可以去 describe 一下或者思考一下。另外除咗一啲睇到嘅嘢之外咧，我哋亦都可以睇下佢嘅 subject matter。裏邊究竟呢個作品其實係描述緊啲咩嘢嘅咧？佢究竟係一個嘅 portrait 啦，係人像啊，抑或係講緊一個生活嘅場景啊？又或者佢可能係好 abstract 嘅，全部啲嘢都好抽象。佢嘅 subject matter 係啲咩咧？可以俾到好多嘅一啲 visual clues 我哋咧，去深入咁樣去理解一件嘅作品。除咗 subject matter 之外咧，我哋都可以從個 medium，即係嗰個媒介去睇。呢個其實係問緊嘅問題就係藝術家佢究竟點樣去做呢個作品嘅咧？究竟呢個係一個照片啦，抑或係一個 painting 啦、sculpture 啦，抑或係個 installation 咧？其實都好有趣嘅喎。譬如我哋睇睇呢個嘅painting 咁樣計啦嚇，究竟係藝術家揾手畫出嚟啊，抑或係佢請槍嘅揾人畫出嚟啊？抑或唔係原來咧佢係一個 media art 嚟嘅，佢係一個 robotic arm 去畫出嚟嘅。medium 其實可以俾到好多嘅一啲啟示我哋咧，去睇睇藝術家除咗點樣做呢個作品之外咧，仲有呢個媒介其實係有啲咩嘅意思咧？喺 Cindy Sherman 同埋Yasumasa Morimura 嘅展覽裏邊咧，我覺得如果從呢個 framework 去睇咧，就有好多嘅啟示。譬如説好似 Cindy Sherman 咁樣啦，佢好多嘅作品都係一啲 photography。如果你見到 M+ 嘅展覽裏邊選擇嘅作品咧，好多都係一啲黑白照，一啲 high contrast 嘅黑白照。頭先我都講過，我哋第一件事可以睇下describe what you see。其中一個嘢係個質感。我覺得喺呢個展覽裏邊咧，如果從Sherman 嘅作品可以睇到，嗰個質感、嗰個 texture 咧，其實係好似電影嘅，係好有電影感。
咁而個電影更加有趣嘅地方，如果我哋再去深入啲睇睇咧，個電影唔係講緊話依家嘅荷里活嘅一啲大製作嘅電影，而係嗰種嘅質感咧，係好似50-60年代嘅一啲電影咁。所以可以見到其實如果我哋睇睇佢嘅用嘅一啲嘅 composition 或者佢嘅photography 可以睇到咧，佢好想去 mimic 緊一啲60年代咧美國電影裏邊嘅一種嘅感覺。譬如 Moimura 佢亦都我哋見到佢好多嘅作品咧，其實係 painting 嚟嘅。雖然喺 M+ 嘅展覽冇啦，咁但係佢大量嘅作品其實都係去仿畫一啲咧係歐美嘅一啲嘅大師級嘅 painting，然之後再將佢咧去 paradise 去改造。咁而喺個展覽裏邊，亦都無獨有偶咧，係好似 Sherman 一樣係用咗好多嘅 photography 啦，而 photography 裏邊亦都係黑白咁其中一個好有趣嘅嘢就係你見到佢亦都好有電影感。裏邊可以再推論落去講下 subject matter。譬如 Moimura 裏邊有一張我覺得特別有趣嘅咧，就係佢著個裝束就好似呢個柯德莉夏萍咁，然之後喺個日本嘅一個地鐵站裏邊行。其中有一張咧，有個婆婆咧喺隔離着住和服咧，係見到Moimura 咧着住一個柯德莉夏萍裝。咁其實你見到一個好有趣嘅就係從呢個作品嘅表面，我哋已經可以睇得到咧，佢係好想去reflect 緊電影啦，reflect 緊呢個 popular culture 啦，以至係從呢個質感從呢個攝影嘅感覺咧，去捕捉咗呢啲嘅神髓。咁頭先都有講到啦，其中一個嘅 element， 我哋都可以睇一個 medium。對於兩個藝術家嚟講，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佢哋去 critique 緊一個 medium 嘅同時，雖然佢哋用緊呢個攝影啦，但佢哋好 transformative， 佢哋係 critique 緊咧電影，佢哋 critique 緊一個其他嘅啲媒介。咁呢個嘅角度咧，其實可以俾到好大嘅契機啦，我哋去思考一下，咦，點解藝術家會去用呢個手法去做表達嘅咧？然之後可以引申到咧，其實嗰樣嘢係同佢哋嗰個嘅 conceptual 嘅一啲嘅strategies 咧係好有關係。咁總括嚟講，喺第一個部分，我哋如果從一個 visual element 去睇一個展覽嘅話咧，或者睇藝術作品嘅話咧，我哋可以好客觀地去描述啦，然之後從呢個描述嘅過程之中咧，可以俾我哋思考咗好多嘅 visual clues能夠去再推論咧更加深嘅一啲層次啦，藝術家或者展覽咧係想表達啲咩？好，咁我哋第二個角度咧，可以從一個所謂 contextualization 去睇下藝評啦。咁睇下當其時嘅歷史嘅脈絡啦。咁從歷史嘅脈絡，我哋可以見到，譬如當其時嘅社會狀況係點樣啦，以至到呢啲作品咧喺藝術史上面係一個咩嘅位置。咁譬如喺 Sherman 同埋 Moimura 嘅作品，我哋可以好能夠去睇到反映到咧當其時90年代2000年頭嗰種嘅思潮包括好多藝術家啦或者社會咧都去 question 緊乜嘢為之 identity 啦，尤其是係性別啦女性主義啦以至到所謂 racial identity， 譬如喺 Moimura 嘅作品，我哋可以見到佢從一個日本嘅藝術家嘅角度咧，點樣去重新反思緊西方所謂咧對於日本嘅一個影響。咁而 contextualization 亦都可以咧係睇下喺藝術史上面嗰個咁嘅脈絡。咁包括好似Sidney Sherman， 我哋可以見到佢去critique 緊唔單止淨係喺藝術上面或者攝影上面，而係去 critique 緊咧電影點樣去塑造緊咧一個咁嘅所謂嘅女性嘅 identity。咁而Moimura 就更加有趣啦，因為咧佢嘅作品可以睇到所謂後現代藝術喺當其時
一個非常之蓬勃嘅或者一個好 popular 嘅一個議題，就係藝術家點樣去重新反思乜嘢為之美咧？喺佢嘅作品裏邊，我哋好多時會見到佢去應服或者佢去變成係一個唔同嘅 identity 去重新去令到我哋思考所謂乜嘢為之美乜嘢為之攝影上面嘅美或者喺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邊所塑造嘅所謂嘅 identity 嗰種美，究竟係咪可以重新去思考嘅？咁譬如我哋見到好多 Moimura 嘅一啲作品，其他嘅作品啦，佢去描述緊一啲西方藝術大師，譬如一個好classic 嘅作品，佢將梵高嘅向日葵咧裏邊嘅花咧，到最後尾咧係佢自己嘅樣嚟。咁喺當其時，好多人都會覺得咧，咁核突嘅，咁即係原本張畫係好靚，咁但係已經變成咗好滑稽地咧喺個花裏邊嘅中間咧有佢嘅樣啦。咁佢係令到我哋希望可以思考一下，咦，其實由西方藝術史嘅脈絡裏邊所塑造嘅嗰種美學，究竟我哋可唔可以去打破傳統咧，或者去重新思考呢啲嘢咧？甚至乎所謂嘅 appropriation， 我哋去重新去反思，去揶揄，去變成一種嘅 joke，會唔會可以去變成一種嘅藝術嘅作品咧？咁我哋從一個所謂 contextualization 嘅角度，可以去能夠好立體地去睇睇譬如藝術家佢當其時身處嘅所謂嘅環境啦，以至喺藝術史脈絡上面，佢哋能夠去打破緊一啲咧我哋好廣泛被認為一啲所謂 truth 一啲咧係好正常或者好 common sensical 嘅嘢，可以去重新去思考。咁我諗兩個藝術家喺呢個展覽裏邊，或者佢哋嘅作品咧，都好能夠反映係當其時嗰社會脈絡啦，以及咧佢哋點樣去利用藝術咧，去令到我哋帶領去一個更加新嘅所謂嘅思考嘅模式。好，咁我哋第三個角度咧，可以從 concept 去睇睇呢啲嘅藝術作品啦。咁頭先我哋睇咗visual elements 同埋一啲歷史嘅脈絡啦，呢啲都可以俾到一啲嘅啟示我哋咧，從而去再推論咧呢啲藝術家咧，其實背後有啲咩嘅 concept。咁頭先都講咗兩個藝術家其實好有趣，佢哋都係好關注咧講緊呢個 identity 嘅 issues 啦。咁我覺得再去新研閱讀咧，更加有趣嘅嘢就係佢哋嘅作品咧，兩個都係影緊一啲已發生啦，或者發生緊嘅嘢。而佢哋嘅作品咧都係好 stage 嘅，佢哋係講緊佢哋自己作為主角啦，中間用咗好多嘅 make-ups 用咗好多 props 製造咗唔同嘅場景就好似咧一個嘅好 cinematic 嘅呢種嘅角度。而兩個藝術家咧，亦都係佢哋咧係 act 嘅，好似個演員咁樣咧，係演緊某一啲嘅場景出嚟。咁呢一個嘅現象咧，令到我去思考緊，其實喺當其時一啲關於 identity 嘅一啲嘅 theories 嘅一啲嘅理論啦，包括譬如好似 Judith Butler 去講 performativity，佢講緊人嘅 identity 咧，其實唔係啲定型嘅嘢，好多時都係社會嘅一啲嘅結構啦。好多時我哋經過咗社會建構每一日去重新繼續去 perform 緊某一個特定 identity 嘅時候咧，呢啲就變成啲好理所當然。咁而呢兩個 artist 我哋可以見到佢哋都係利用好多頭先講緊 props 講緊 make-up 講緊唔同嘅場景佢哋原本都係佢哋自己嚟，但係咧佢哋喺個嘅藝術嘅表現上面咧，就可以帶出咗好多樣化、好唔一樣咧、截然不同嘅一啲 identity 出嚟。以及佢講緊，咦，其實作為一個日本嘅藝術家，佢可以去變成一個奧德利夏平，變成一個嘅外國人作為 Cindy Sherman 佢嘅作品佢可以咧 perform 一啲唔同喺電影裏邊嘅主角，尤其是喺50-60年代裏邊嘅電影女主角究竟係點樣樣咧？咁我哋如果細心去睇睇裏邊嘅照片，Cindy Sherman 佢更加有趣嘅佢嘅樣啦，
佢嘅gesture 啦、佢嘅動作啦等等好細微嘅嘢啦，可以見到刻畫緊咧唔同嘅女性嘅所謂嘅喺電影上面嘅 stereotype 啦，以及 perform 緊咧好多唔同嘅角度咧關於 identity。咁我覺得我哋從藝評嘅角度去睇，我哋可以去睇睇，咦，其實呢啲 subject matter，甚至乎呢啲嘅藝術家佢裏邊去講緊嘅一啲嘅嘢，可唔可以更加去伸延閱讀，去睇睇有冇一啲嘅broader 更加廣闊嘅一啲嘅社會環境或者概念啦，我哋可以去思考一下。好，第四個角度咧，我哋可以從 curation 策展嘅角度去睇啦。咁我覺得喺呢個展覽最有趣嘅地方就係策展人將兩個唔同國籍嘅藝術家咧，去擺埋一齊。咁好 obviously，其實係好想我哋去思考一下，其實呢兩個藝術家有啲乜嘢嘅共通點啊？或者如果將佢兩個嘅藝術品擺埋一齊嘅時候咧，會令到我哋更加有啲咩空間去思考更加深層次嘅一啲嘅嘢咧？咁喺空間嘅運用裏邊咧，呢個展覽都好有趣，因為佢策展人將兩個藝術家作品咧都係擺埋喺側邊，令到觀眾可以咧去 compare 去 juxtapose 兩個藝術家嘅一啲嘅概念啦。喺遠睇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都分唔清究竟係邊一個藝術家作品，因為佢選擇嘅作品咧都係一啲嘅黑白照。咁但係近睇嘅時候咧，觀眾又可以咧去細味一下咧，咦，其實原來咧係兩個好截然不同嘅 context 底下出嚟嘅作品啦。咁從策展嘅角度，我覺得更加有趣嘅喺呢個展覽咧 situate 喺 M+ 啦。而我覺得喺香港作為一個國際都會咧，其實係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去探討從亞洲嘅角度去睇下國際西方藝術呢個咁嘅概念。咁喺 Morimura 嘅作品就好能夠咧去echo to 我哋從亞洲嘅角度去睇啦。咁喺 M+ 裏邊其實同期亦都有其他嘅展覽，包括畢加索嘅展覽亦都係從一個咧亞洲嘅角度去睇畢加索。咁所以我覺得作為一個策展嘅策略去睇咧，呢個嘅展覽咧係一個好有趣，亦都好 relevant to 香港呢個咁嘅地方咧嘅一個展覽。咁頭先我哋去睇咗從四個唔同嘅角度去睇，包括 visual elements 啦，包括去睇下歷史嘅脈絡啦，以至睇下 concept 啦，同埋策展嘅方向去睇啦。咁作為一個藝評人咧，到最後尾我哋嘅文章咧都好應該咧有一個嘅 point 我哋係去表達到咧一個更加廣泛啦，或者更加深入啦嘅一個層次嘅討論。咁對於我嚟講咧，呢個展覽一個好有趣嘅嘢就係兩個藝術家或者呢個展覽其實喺策展上面或者佢哋創作嘅手法上面咧，都係好 innovative。咁如果我哋去思考一下，講緊 identity 其實呢兩個藝術家喺90年代2000年頭做嘅作品咧，講嘅議題對於依家嚟講咧係好 relevant， 因為我哋喺今時今日成日都會講diversity 呢啲議題。其實呢啲藝術家喺可能喺2個 decade 之前咧就已經去討論呢啲嘅議題。咁我覺得譬如講 identity， 講兩個藝術家利用化妝我哋用今日嘅語境去睇咧，其實係好似影緊 selfie。咁我哋見到好多喺社交媒體咧，依家嘅人都會可能會 dress up影 selfie，喺唔同嘅角度咧去表現自己唔同嘅一啲嘅 identities。咁亦都好似呢啲藝術家咧喺之前已經喺可能20年前、10幾年前已經去討論呢啲問題。咁我諗再遠少少睇，我哋依家講緊 technologies， 講緊 IG filters， 講緊 AI、deepfake 好多呢啲，我哋嘅人嘅 identity 好容易咧喺社交媒體通過 technology 改變。咁我覺得兩個藝術家嘅作品其實係好前衞，亦都可以喺好10幾20年前咧已經去好先知咁樣咧去睇到依啲嘅議題。
咁對於今日嚟講，我哋擺喺今時今日嘅香港，或者喺 M+ 度做呢個展覽咧，令到我哋其實好多呢啲嘅反思，包括喺Y2K 嘅年代啊、90年代，究竟嘅世界係點嘅咧？如果去睇完呢啲嘅作品或者呢個展覽，去回想翻、去 reflect 翻我哋今時今日去點睇 identity 呢件事，會係一個好有趣嘅。咁所以喺藝評嘅角度嚟講，其實我哋可以好有系統、好有 structure 咁樣咧，從唔同嘅層次去抽絲剝繭，然之後咧可以去帶出一啲喺藝評人其實佢終極好想帶出嘅一啲嘅概念或者咧進行一啲所謂嘅criticism 以至到令到 readers 我哋嘅讀者咧能夠去有一啲更加深嘅體會對於展覽對於作品咁咧我哋就可以咧係做到作為一個好嘅一個藝評。